又俾咗兩個嘅多項式，一個係 f(x), 一個係 g(x)， 然之後就話啦，佢哋兩個咧都係 divisible by 2x 減1，咩意思咧？就係講緊 divisible by 係講緊被整除。言下之意，即係話 f(x) 被呢個嘅 2x 減1除嘅時候，其實佢能夠被整除，亦都暗示緊其實佢 remainder 就係等於0嘅。當你見到有被除式、有除式嘅時候，應該好快地諗到咧 remainder theorem。而 remainder theorem 咧嘅原理係點樣咧？你可以睇翻第14題同埋第15題嘅。咁呢度我唔詳細講解啦。簡單嚟講咧，個操作咧就係講緊望住個 divisor， 即係話 divided by 後邊嗰句 divisor， 望住佢，然之後逼佢等於0。睇翻當 x 等於幾多嘅時候，係透過移項啦。x 等於 a 嘅時候咧，成個嘅 divisor 會等於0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能夠將 x 嘅數值代翻落去咧個多項式被除數裏邊，就能夠成功好快地計到個 remainder 啦。咁呢度咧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快見得到啦。對於 f(x) 嚟講咧，其實佢代啲乜嘢數字咧？就係望住個 divisor。逼佢等於0，移項，然之後 f 係代佢個 x 代佢係1/2，我哋就會知道個 remainder 應該係等於0，因為佢被整除。同樣地道理啦，對於 g(x) 嚟講，又係代咧1/2落去呢個 x 裏邊，得到咧出嚟嘅餘數係0嘅。咁你會見到咧兩條嘅 equation 咧就出咗嚟㗎啦。不過 f(x) 同埋 g(x) 都係只係個名嚟嘅，唔係個餡。請你先將佢塞翻落去個餡裏邊，將 x 相對應嘅數字擺翻落去。你見到啦，原本嘅 f(x) 又有 x 又有 a 又有 b， 而家剩翻 a 同埋 b， 咁就一條 equation 唔夠，所以咧塞落去個 g(x) 裏邊又有第二個 equation， 兩者 equation 喺度咧，我哋就又可以用咧聯立方程 simultaneous equation 咧去解得到個 a 同埋 b 啦。咁然之後咧睇下 b 嗰題啊，佢話咧如果 f(x) 等於 g(x) 嘅話，就揾翻x 嘅 value， 意思即係話咧，其實係要 solve 佢嘅，揾翻 x 嘅數值。當我哋話 solve 一啲咧嘅多項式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就係要先將咧成個嘅 f(x) 等於 g(x) 咧變成 general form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會將咧呢兩條式咧，個 ax a 啊同埋 b 咧。由個 A 嗰題啦，揾到個 value，塞翻落去先，然之後咧就會見到啦，等於咧另外 g(x) 咧又係 A 同埋 B 嘅 value 咧塞翻落去先，然之後經過移項啊，即係話全部擺晒喺咧嘅等號嘅一邊。左手邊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佢係 quadratic equation 二次方程嚟嘅，所以我哋將佢咧去 formula 01啦，或者 factorization 啦，就可以揾翻咧相對應嘅 x 嘅數值啦。